邊有綁匪同養父係朋友咁巧啊？倒不如話係個綁匪帶住條肉深入大澳去揾同黨。你要我俾假口供？阿斌係我親生嘅，佢點會殺人啊？斌哥係你哋個仔，佢唔會係兇手。咁我係咩啊？係咯，咁我係邊個咧？文彬文華，你係施文彬嘅細佬，原本叫做施文華，之後就過繼咗俾葉元光做佢個孫。既然都過繼咗咯，就係另外一個家庭嘅人啦。咁你親生父母自然就唔係咁方便上你屋企啦，係咪？果然係神探潘朵拉啊嚇！係，我阿媽都係姓易嘅，係佢將我過繼入易家。但係一般過繼都係揾同宗嘅喎，好少會揾唔同姓㗎。同宗嘅都怕咗個風水陣，驚啲細路過繼咗之後會養唔大，到最後就揾到我屋企，我阿媽好快就揀咗我嚟過繼。咁中國人嘅傳統，長子嫡孫係要繼承家業㗎嘛？我知，但係細個嗰陣點識諗咁多啊？我就係覺得點解偏偏係我啊？點解偏偏係我要離開父母，離開自己熟悉嘅地方，離開自己第一個中意嘅女仔啊？初戀？唉，過咗啦。咁大個咗懂事啦，梗係知道阿爸阿媽係因為養唔起我，先要過繼出去啦。我姓易嘅，佢哋姓施嘅，身份唔同，立場上梗係要劃清界線㗎啦。其實每次入大澳都有個願望，就係希望同佢哋可以好似普通父母咁樣相處，而唔係對我客氣到好似完全唔識嘅咁，好似從來冇施文華呢個仔咁。所以頭先你阿媽叫你幫你阿哥，你又咁嬲？喂，我哋兩個都係佢生㗎，點解對比可以咁大㗎？你係妒忌你阿哥，你唔幫你阿哥就係幫你不幫親咯。唔係連你都覺得我應該俾假口供係嘛？我係話你太過感情用事啦，你係警察嚟㗎，你唔係證人。你阿哥喺唔喺現場同佢係咪兇手係冇必然關係㗎。我覺得你唔應該喺度煩要唔要俾假口供，而係應該去揾出真正嘅兇手係邊個。嗰日我同阿媽覆診完翻嚟，見到士多落咗半集，點知上到嚟就見到阿爸佢。哇！仲諗住證明到佢係兇手就咩都搞掂，點知佢死埋。兇手？咩兇手啊？嚇！你唔講我講啦。我哋之前懷疑係雷叔殺死鐵叔。阿爸係兇手？唔會㗎，阿爸唔會殺人㗎。唉，細路女，呢個世界咩都有可能嘅。咁我以前撈偏㗎嘛，同條僆標喺你心之後收唔到錢咯，咁咪養大條肉心謀家產。小朵啊，佢講嘅係咪真㗎？嚇？鐵叔係綁架犯，但係佢係雷叔條僆，雷叔冇可能唔知情。如果你真係許學童，咁你喺大澳出現，就絕對唔會係偶然。唔會㗎，阿爸咁錫我，佢唔會咁對我㗎。阿瑩啊，我知你一時間好難接受，但係倒翻轉頭諗下，既然佢係衰人，你唔需要為佢嘅死而傷心，你可以安心咁樣認翻你嘅生父。爸係綁架犯、殺人犯，佢唔係我阿爸。綁架犯就走唔甩㗎啦，但係殺人犯就仲以為佢扮盧婷殺死嚿鐵，點知佢都係俾盧婷殺死。會唔會係佢殺咗人之後，俾模仿犯殺翻呢？法醫點講？俾利器割傷大動脈，失血過多致死。死亡時間係大約5點半到6點半呢段時間，而我6點鐘見過佢，所以死亡時間可以推到去6點鐘之後。兇器啊嘛，冇兇器，應該俾兇手帶走咗。唔該。
個雪櫃門壞壞地啊，要閂多幾次先閂得埋。我哋本來以為士多角仔係密室，但係俾多德潘破解咗，所以唔係密室。唔該晒你啊！破解咗之後咧，不但止冇收窄嘅範圍，而家令到成個大澳嘅人都有機會落手。咁你係咪唔滿意啊？滿意，但我內心深處始終都覺得殺舊鐵嗰個係鄭雷。其實成件事都未必全部關大澳嘅人事嘅。阿瑩同埋佢阿媽出咗去市區覆診啊嘛。全大澳有成2000幾人，哇，少咗2個，真係收窄咗好多啊！所以唔好意思啦，易 Sir。如果真正要收窄範圍咧，我連你嘅朋友咧都要劃埋落去啦。斌哥唔會殺人。斌哥去過案發現場，嬌姨同德叔又叫你做假嘅時間證人。客觀嚟講，佢係有嫌疑。但係主觀上嚟講，我覺得一定係盧婷做。你諗下，雞毛、輿論、水跡，有咩可能唔係盧婷啊？所以一定係盧婷。諗咗咁耐都冇答案，飲杯嘢啦，不如啊嘛。今朝雪嗰啲嘢都夠凍噶啦，你攞。雪咗成日應該 OK 嘅。死啦！點解爆晒嘅？我幼稚園同學液體結冰就會膨脹，個玻璃樽抵受唔住，咪會爆開咯。吳精神同學啊，你唔係第一日先知道汽水唔可以擺喺冰格度啊？點睇你都唔似一個大學生。做咩啊？你咪黐線㗎！我件羽絨好貴㗎。我幫你塞翻啲羽絨毛入去，冇事啊？係咪傻傻地㗎？啲毛咁細點執啫？整爛件衫係唔啱嘅，咁啦，你買嗰件俾人啦。兇手做咁多嘢都係想模糊個視線，但係我已經睇清楚佢缺點。好多謝大家出席，幫我做一個好重要嘅研究。跟住落嚟，我會派啲問卷俾大家。嗱，麻煩大家唔好偷睇隔離啦，咁樣會影響問卷嘅準確性嘅。大家嘅答案都非常之有趣啊！為咗多謝大家嘅幫忙，我決定為大家解開盧婷愚人殺人之謎嘅真相。一直以嚟，大家都以為雷叔係俾人殺死嘅，但事實上真兇係呢個雪櫃。睇嘢啦！啊？點解會咁㗎？雷叔就係咁死㗎啦！唔好玩啦，冰邊有可能殺到人啊？講得啱，普通冰係殺唔到人嘅，但係如果好似刀片一樣嘅冰咧，就殺到啦。兇手仲放咗大量嘅乾冰，乾冰喺冰格入邊變翻做二氧化碳之後，體積就大幅度提升。當雷叔打開冰格嘅時候，冰就一次過湧晒出嚟，將雷叔殺死。雪住雞毛同魚鱗嘅冰溶咗之後，就造成空氣消失嘅假象。咁啊，雷就死得無辜咯喎！一開個雪櫃就會死人啦。錯啦，兇手一早鎖定嘅目標就係雷叔。大家記唔記得雷叔最中意飲嘅就係威士忌加冰？事發當日，我去過士多，當時雷叔發現士多裏面啲冰冇晒，應該係兇手預先倒走晒啲冰，令到雷叔一定要上樓攞。兇手喺2個兇案現場放咗大量嘅雞毛、魚鱗同埋水，就係想我哋聯想到盧婷傳說。而我喺問卷入邊就專登加插咗2單案嘅內情，只有兇手先知道答案。咦，咁答啱晒嗰個咪兇手？錯，正正就係因為兇手知道晒所有答案，而佢又專登答錯，所以佢係0分。兇手就係你，鄭曉瑩。黐線嘅咩？阿瑩點會殺自己個老豆啊？唔關阿瑩事㗎，雷叔係我殺嘅。案發嘅時候我喺呢度，我唔係喺自己屋企啊！阿斌唔係你做，你咪亂認啊！想幫女朋友擋刀啊？你估你係情聖咩？頂唔到㗎啦！如果你係兇手嘅話，你一早嚟到呢度 set 呢個殺人裝置啦，又點會蠢到喺案發現場出現啊？個雪櫃事後係壞壞地嘅，足以證明我嘅推理係冇錯嘅。你應該係第一個發現死者嘅人，而且你仲估到個真兇係邊個？就係你一直想維護嘅人。
鄭曉瑩，你之前一直都着黃色羽絨，但係最近你冇着，係因為你喺殺死鐵叔嘅時候，你勾爛咗件羽絨，搞到成地都係羽絨毛。你係鐵叔身邊啲人，成日都着住羽絨。如果警方發現啲羽絨毛，一定懷疑你係兇手。於是你就將現場假扮成為盧婷殺人咁樣，為嘅係用雞毛掩飾羽絨毛。我班手足化驗咗喺現場發現嘅雞毛，裡面的確有羽絨嘅成分。點解你要咁傻？點解你要殺人？你知道點解㗎，小豆？點解你要殺自己個老豆啊？佢係你阿爸嚟㗎！佢唔係我阿爸，佢係綁架我個衰人啊！嗰日我同小豆鬧交，唔小心跌落水，喺水入邊我記得翻晒以前唔記得嘅所有嘢。原來我係許振東個女，張石鐵係綁架我嘅衰人。嗰時雖然睇唔到嘢，但我聽到張石鐵一路有同佢嘅同黨聯絡。許振東報咗警啊，咁佢咪撕票啊？好，就等我再傾啦。咪嘈啊！嘈咩啊？咪喐啊！我哋影相啊！張石鐵帶咗我入大澳，我趁佢唔覺意逃走。小心啲啊！點知唔小心跌咗落水，冚親個頭，冇晒啲記憶。大佬啊，許學婷咧就幫你搞掂咗啦，你可以叫翻個哎呀女認翻個老豆啦。養咗條靚妹咁多年啊，卒之都有用啦！報警啊嗱！依家副身家咪益手同兩兄弟。入門。就算恢復翻記憶，點算啊？因為太大件事，我都怕自己搞錯，所以一路有偷聽鄭雷同張石鐵嘅對話。我個女兒已經死咗，我女都死埋啦！你發咩癲啊喺度？我都好慘，我都想發癲啊！我原本有個好好嘅屋企啊，我屋企人都好錫我噶，但係佢哋兩個將我綁咗嚟漁村屈咗喺度20幾年，搞到我變咗個老老土土，咩都比唔上人嘅士多妹。我中意嘅人，佢出咗去，我好自卑啊！但係呢樣唔係我最嬲啊，我最嬲嘅係佢哋殺死咗我親生阿哥啊！我恢復翻記憶之前，我見過我阿哥，佢望住我嘅眼神好溫柔。我知佢20幾年嚟，佢都冇放棄過搵我啊！佢好想見翻我，但係俾嗰兩個衰人殺死咗啊！仲有我爹哋，嗰日去到佢床邊，佢已經昏迷咗。但係當我捉住佢隻手，佢醒翻啊！佢話佢知道我係彤彤啊，佢感覺到啊，我哋相認翻啊！但係醫生話佢隨時都會走啦。我而家恢復晒記憶啦，我記得翻晒啦。但我哥已經死咗啦，我爹哋唔知得翻幾多時間啊！我連同我哋好好重聚嘅機會都冇啊！我真係好憎佢哋。我憎佢哋憎到只可以令佢哋喺呢個世界上面消失。我唔會後悔啊，小豆，我唔會後悔啊！做咩啊？坐監個係我啊！
做乜睇起身仲愁過我嘅？我諗翻起我喺大學最後一日同你玩過啲乜嘢？乾冰炸彈同乾冰殺人係同一個原理，火玫瑰同火線都係同類嘅嘢。如果我冇教識你就唔會諗到呢個方法嚟殺人。就算唔係用呢兩種方法，我一樣有其他方法殺死佢哋。你唔問下我點解要揀呢兩種方法？可能我潛意識想你發現我係兇手。我覺得如果一定有一個人要拉我希望至少嗰個人可以係你。點解嗰個人要係我？我真係好憎鄭雷同張石鐵啊！為咗我自己，為咗我死咗嘅阿公，我一定要殺死佢哋。但係當我入到嚟，我成個人沉澱落嚟，我忽然間醒翻起咧，如果唔係佢哋綁架咗我未必有機會識到你啊！好似童話故事入邊咧，個人魚公主係咪好傻啊？佢為咗接近王子，佢寧願放棄自己最靚把聲，做個啞妹。雖然佢得唔到王子嘅愛，但係可以曾經同王子相識、相處過，佢已經好滿足啦。就算要佢放棄自己最尊貴嘅身份，佢都唔會覺得可惜。所以王子都唔需要為人魚覺得傷心同難過，呢個係佢自己嘅選擇。佢知道自己最後會化成泡沫。咁關心自己個仔，點解唔可以話俾佢知啊？我唔明你講乜嘢喎？我哋咁啱路過啫嘛，行一行。咁屋企嗰個太歲符咧，又係咁啱求翻嚟嘅。奕 Sir 今年36，本命年犯太歲，到符係求俾佢嘅。如果真係咁唔關心佢，又點會咁上心咧？始終個仔係自己嘅，點可能話過繼咗當冇生過至得㗎？咁咪係咯。做人父母啊，咁冇用要將個仔過繼俾人，邊有資格對佢好啲啊？奕 Sir 佢想要嘅嘢好簡單嘅啫，只要你哋願意行前多一步，咁就得㗎啦。食飯。我知你咧嫌玩魚腥嘅，嗱，特登整個蒸釀豆腐俾你啊！多謝。你快啲行啦，跟住趕唔切搭尾班車啊！好啊。喂，仲有啊，嗱，你今年啊本命年犯太歲，嗱，袋住佢，千祈唔好跌啦。得閒多啲翻嚟食飯啦，呢度你屋企嚟㗎，你隨時可以翻嚟㗎。阿瑩同我一樣由本來嘅屋企去咗另一個屋企。如果有平衡世界，阿瑩冇俾人綁架，過繼嗰個唔係我，結果究竟會係點？係喺原本個家庭幸福啦，定係喺而家嘅家庭幸福啲咧？上次由機場出嚟咧，又係經呢條路，估唔到今次喺香港發生咁多事。老實講啊，喺裏邊驚唔驚啊？悶就悶啲，不過我唔驚喎。喺師傅面前唔使死頂噶喎。因為我知道我一定冇事。咁你出邊噶嘛，你一定有辦法救我出嚟嘅。多謝你啊，師傅。一翻出嚟就要飛啦，嗱，俾你吸多2啖香港嘅新鮮空氣啦。哇！做咩？死火添咪！
我諗我送唔到你去機場啦，我幫你截的士啊，我怕你趕唔切啊。幾號順豐啦？咁你點啊，師傅？哦，我識好多車房 friend 㗎，我 call 佢叫佢過嚟整咪得咯。好啊，咁你小心啲，我到咗 call 你啊。嗯。拜拜。拜拜。哎呦，哎呦，我死唔死？咩水貨？哎呦！咁大力，架車爛啊！你做乜翻嚟嘅？我唔走啦，我想留喺香港。好啊。個導演係咪黐線㗎？09開到33，你瞓班唔係人咩？我完啦，我陣住接外景啊，仲要外景啊？喂，你唔落妝就去瞓啊？我10點半化妝啊，得翻我1個鐘，瞓得1秒得1秒啦。嗯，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快啲瞓啊，冇時間啊。唔好嘈我啊！要瞓覺啊！自己玩啦。點解喐唔到嘅？未到戲肉咧，嚇親啲觀眾啊嘛。不過咁，電視台陰氣重咧，係人都知。啲藝人啊、工作人員係俾鬼搞咧，就好輕騎嘅。只不過呢個讀緊訓練班嘅女仔真係大膽，百無禁忌，俾鬼責都唔驚，仲要當食生菜，到最後點啊？係咪觸犯咗靈界咯？所以我幾時都話做人嘅嘢係唔可以唔識車嘅。呢條女啱你嘴型咧，流晒口水喎。我認得佢，佢咪之前玩遊戲節目紅咗條女啊嘛，叫做咩明恩 BB。我再 dry 啊，都唔會再 FF 啲女明星啦。FF Final Fantasy 啊，唉，唔係幻想，我係俾機會你認識佢嘅真人。娛樂組嗰邊阿頭咧就想揾你幫手做臥底，參加浸拼街啊，仲有啊，係電視台主動想你去嘅喎。嚇？呢個特輯咧就搞男女明星同素人戀愛配對。咁啊，你早輪都喺網台講過 UFO，乜叫有啲人識啊？喂，唔係先，個節目名叫咩？戀愛配對，或者係相睇？做妹啫嘛，人哋有女朋友就話驚佢誤會啫，你都冇。老總調翻你徒弟翻嚟啊，專跟高原條必嘅。咁阿玉唔係自己翻嚟嘅咩？公司同佢搞好晒工作簽證，又喺英國租埋宿舍。啊，你估話翻就翻啊，真係。咁老闆叫佢翻嚟做咩？高原之前咧搞錯咗阿玉係呢個殺人犯，咁啊殺晒冧，話以後有咩獨家料咧，淨係俾佢。咁筍，老總點會留佢喺英國啊？誒，冇講咁多啦，一句到尾，買唔買嘅人情俾娛樂組？係咪萬事有商量先？有商量。快你啊！嗱，呢一度咧就係化妝間。如果你需要化妝咧，就揾化妝同事幫你化妝。嗱，陣間入廠會叫你嘅，你求其揾位坐下先啦嚇。阿 PA 哥哥，喂，哇，呢個 PA 講係頭拖咁嘅。係咪化妝啊？唔該。等陣先啦，有排都未到你啊！睇嚟嗰兩個姐仔咧，真係未到最後一刻咧都唔出現噶啦。我之前有化開佢兩個㗎，都冇乜點遲到嘅。你冇聽講過咩？佢哋而家兩個啊爭緊《Jumping 街》第2季女主持啊嘛，輸人唔輸陣，爭住個壓軸登場先咯。哦，原來咁。不過向純做是非妹係就係有啲 noise，但明恩第1季咁受歡迎，上面有冇咁傻真係換人啊？聽講㗎咋，明恩呢？佢第1季係用潛規則去冧掂阿金監製嘅，咁呢一招你用得落，人哋都用得啫。哦，
喂，你黐咁埋做咩啊？冇啊，睇你得閒化妝未啫。過翻嗰邊等啦。嗱，2點鐘咧就入廠拜神，依家仲有3個字，你使唔使補下個妝先？啊，唔使啦，我搞掂晒嘅，唔該晒。咁你入去坐下先。哇！點解你喺度㗎？點解你喺度啊？睇怕都唔係嚟田園考察係嘛？啊，我知啦，怕自己學歷太高，嫁唔出，所以嚟揾男人係嘛？關你鬼事啊！我揾咩都唔係揾你咯。我好 hurt 啊！我去個 toilet 先。好啦，你慢慢啦。啲男廁門口做咩？貪好聞啊？我健健喺入邊啊，連廁所都係香嘅。邊個健健啊？最靚仔、最可愛、充滿陽光嗰個健健啊 ！Shopping 街嗰個男主持歐陽健啊？估中喎，即係證明你都覺得佢靚仔可愛啦。咁耐嘅？變態嘅咩你？你同我出嚟啊！咩啫？你作為大學教授啊，真係裝男廁？我身為你學生啊，我都覺得核突啊！我驚佢有事咋，不如你幫我入去睇下佢做咩事咁耐啦。男人老金咩好睇啊？仲有啊，去咁耐咪開大咯！哦，原來你嚟相睇係為咗追星啊！依家得我一個人嚟相睇咩嚇？我哋做嘢㗎，仲有啊，我係男人啊，你係女人啊，女人要講矜持㗎嘛。師姐，唔好意思啊，遲咗少少。你嚿肉喎，依家1點9，陣間2點半先入廠啊！我哋入去坐下先。OK， 睇嚟你嚿肉都唔係好矜持啫喎，佢都係嚟相睇嘅噃。你一見啊，又喺男廁嘅，喺嗰邊出嚟啊！我送你一程啊！小心啊！你好啊，你係？我係今日嘅其中一個嘉賓嚟㗎，我係因為你先嚟參加呢個節目㗎，我好支持你㗎。多謝你啊！咦，咁我哋一陣間有機會喺節目度配成一對喎。咁你記住揀我喎。哦，好啊。好彩師姐最後都肯嚟啊！如果唔係湊唔夠嘉賓人數，監製實揾我嚟開火。唔緊要，咁你話請我食飯㗎嘛，唔好冇咗件事喎。唔會走咗你嘅。不過你之前都唔肯嚟嘅，你睇咗嘉賓名單先肯嚟。點啊？你睇中何安安定歐陽健啊？你估下？咩啊？你講。我化妝先，一陣再傾過。好啦，我搞陣啦。但係我同你合照啊！哦，我化完妝先啦。我都整頭。師傅，你哋3個識㗎？我係 Thomas 嘅 Camille 師妹啊，我叫維維啊，我係今次嘅 writer。Hello，我哋遲啲再傾啊。唔好意思啊，我會咁撳佢先，唔係我驚係強姦啲男藝人啊。佢講笑嘅啫。佢哋拍緊拖啊？好趣致喎。咦？去廁所去咁耐嘅？女嘉賓嚟嘅，我啲 fans。你唔好冤鬼咁冤住人啦！咩合照啊？生得靚仔係唔同啲嘅，不過生咗咁大都暗瘡嘅。我謝謝佢啊！啱啱喺日本拍完廣告就即刻飛翻嚟，就係咁啦。做咩明欣？你唔除眼鏡，我又點化妝啊？呢度咁多閒雜人，你要我喺呢度素顏俾人睇啊？其實佢哋係節目嘉賓嚟㗎。咁更加要展現最好嘅一面，至俾人睇啦。維維啊，不如帶啲嘉賓入廠先啊。化完妝同埋唔使化妝嗰啲嘉賓唔該同我入廠啦。喂，行啦，催入廠啦！等等啦，健健，你化好妝啦嗬？唔該晒。啦，影完啦，行啦，行啦！天清清，地靈靈，焚香拜請張先師。腳有空聲不服者，腳踏惡鬼。嗰個咪掃口揮收埋個坤哥，神棍嚟喎，揾人翻嚟呃鬼啊！相傳電視台營嘅野鬼可能做足啲咯。唔係喎，之前維維帶我嚟錄其他節目，都冇咁多嘢嘅，裝香嘅咋。嗰個係咪金禮文監製同埋男歌手何安東嚟啊？喂，係啊，做乜鬼嘢啊你？廖哥，係啊，冇俾佢見到我啊！你知佢把口唔收噶啦，一陣已經誤會啊！喂，你追星，人追你，呢個世界公平啊嘛！裝香先啊，俾我先，裝台先。
安東尼，我係基督徒，不嬲唔裝香噶啦。你唔係唔記得呢間咩廠啊嘛？係喎。嗰3個咧？歐陽健改緊褲，其他2個仲化緊妝。我話過全人類喺吉兆裏邊裝晒啲香噶嘛，我捉佢哋入嚟。我保證，絕對唔會有怪事情發生啊！你憑咩保證啊？出咗事點啊？我點都唔會幫我闖噶啦！哇！你哋仲企喺度，重點巴閉，仲唔入廠？監製，監製你嚟得啱啦！明恩同向純啊，知道呢個廠度可以打死都唔肯入去啊！監製啊，向純細膽驚啊，唔敢入嗰個廠啊！咁即係點啊？唔想拍啊？唔係，向純唔係咁嘅意思。佢啱啱開緊是是非非，咁嗰個廠咧有2日嘅吉期，咁我哋想睇下可唔可以轉過去咧？你話用邊個廠用邊個廠啊？但呢個係中邊街嘅 special 喎，我有份拍是是非非都係咁講啦。講紅邊個監製你哋個節目紅喎？咪就係咯，我哋啲小藝員就話唔敢出聲啫，但係監製你係全電視台收視 No.1 嘅金牌監製喎，你要求啲乜嘢？有邊個夠膽唔俾面你啫？我哋唔可以恃勢凌人嘅。明恩就講得啱啦，我哋咩情節目嚟噶嘛？喺嗰度拍啊，靈堂擺酒咁，個心唔安樂啊，出嚟個口啊都唔好啦。係啦，監製，我哋都係為個節目好啫。怕晒你哋啦，我上上頭傾傾啦。小心。喂，呢個哥哥，兜夠未啊？兜來都未到嘅，轉多幾個彎就到噶啦。電視台咁大噶啦，行啦。嗱，呢一度咧就休息室啦，你哋喺度等住先，陣間咧開廠我會嚟叫你哋噶啦，千祈唔好亂咁行啊！好，我出翻做嘢先啦。哇，唔好喺度細菌傳播啦！鼻敏感啊嘛！喂，呢度可能係全民中嘅晚鬼休息室喎。咩啊？有個網台啊，或電視台有個休息室。如果冇人嘅話咧，都有僆仔喺度笑啊。有個藝員咧唔識死啊，走入去啦，瞓覺啊，瞓下睡都好慘。你唔係聽101嗰個 Darry 講係嘛？你信佢一成雙目失明啦。健健開 live 啊！望住部電話喺度發噏風，都唔知係咪咁好玩。喂，後邊望下鏡頭，直播緊啊！咦？你夠肉同何安東嚟撐台腳喎？大家記住睇直播啊！何安東尼咧就冇我健健咁靚仔噶，不過話晒都係明星，驚唔驚佢搶咗你嚿肉啊？唔係個個中意男明星。3.3口巷巷，我食個 T 先。喂，唔好意思啊，咁多位，今日通告取消，監製話唔拍啦。唔係啊嘛，山長水遠入到嚟，你而家話唔拍？咁監製話唔拍都冇辦法㗎。我有奶就搞你。係啦，你哋今晚仲有個慶功節目嘅，我可唔可以留低睇啊？唔可以啊，因為個節目淨係預咗工作人員同埋主持，你翻屋企睇電視啦。大嚿肉，你走啦？Doctor Pan 咧，你唔係一齊嘅咩？本來就唔係一齊啦，咁啱喺度撞到啫嘛。佢話周圍逛下喎，睇下撞到個健健，當我陪佢癲咩？咁 Doctor Pan 揀咗健健，咁你揀明恩定係向順？咪玩啦！你當我真係嚟相睇㗎？講嗰派我嚟調查下嗰個金監製有冇潛規則嗰啲姐仔啊？原來你嚟做嘢㗎？咁你咧？你中意嗰個歐陽健咧，因為何安東尼啊？黐線！我嚟做妹嘅咋，係為呢個師妹要我幫手，我先幫手做呢個 show。哦，咁你有冇揸車啊？冇揸車嘅話，我車埋你啊！師姐，我搞掂啦，我哋去食 tea 啦。你架車喺邊啊？嗰邊。咁唔阻你兩個 girls club啊！我哋下次再有啊！拜拜。喂，收你工啊！我條筋我條橋，加咗你食飯。開門。
Namaste，咁快翻嚟嘅？哇，咁匆忙啊你！哇，好彩未做啫。喂，咁我睇唔到人哋當嘢咯。咁咪早啲收鋪咯，我都係趕唔切先過嚟睇㗎咋。日怪睇你嘅健健咧。你話 Jumping 街個慶功宴啊，你唔係喺電視台睇埋翻嚟嘅咩？我夠想咯，人哋唔俾啊嘛。咁你點都見到健健啩？點啊？佢係咪好靚仔㗎？真係好難想像點解有人生得咁靚仔啊！冇講咁多，女上嚟睇下先啦。快啲！又真係幾靚仔嘅。哇，媽你睇下，呢張相擺明係挾持人哋影㗎啦。你又挾持人，人哋都不知幾 nice 啊，佢怕醜啫嘛。邊有人生瘡生得咁靚仔㗎咋？男人我真係冇乜興趣啊。你不如講下我個心儀嗰兩個明恩同埋向純 BB 真人得唔得？得鬼得馬咩？今日就係佢哋兩個姐仔發脾氣，唔肯入廠啊！我哋全世界喺休息室度等啊，冇得拍啊，搞到我見到我健健幾分鐘咋？喂，你係咪去咗傳說好猛鬼嗰個休息室啊？你喺裏邊聽唔聽到嗰啲細路仔聲啊？冇喎，靜英英咁喎。所以話咧，呢個世界好多嘢都係吹嘅。由於節目調動關係，原定播映嘅 Jumping 街齊慶功取消，現在將重播 Jumping 街玩埋最後呢次。點解啊？個 PA 我走嘅時候佢都冇講。喂，家姐啊，即時新聞話洪向純咧陳屍咗喺休息室。死咗？咁節目會唔會取消啊？我咪見唔到健健。喂，而家死咗人啊，仲過去睇呢個健健啊嚇？啲 fans 啊，見㗎嘛。哎呀，開口仲 PA 打嚟取消。喂 ，Doctor Poon 啊，我係 Jumping 街 Special 嘅 PA 阿基啊，想通知你聽朝10點通告啊。死咗人喎，仲繼續拍？上頭話係喎，聽日準時啊，唔該。哦，咁咪好咯，唉，仲有機會見你個健健啊！我都估唔到㗎。呢個圈啊，人走啊茶涼啊，最重要係咩啊？噓聲拍晒，嘭嘭聲出街，係咁㗎啦。忘記提醒，請自備一件黑衫，以便錄節目前默哀所用。哇！叫定咁多杯嘢等我哋飲啊！果然係土豪啊！我叫俾我自己嘅。你選緊嗰支飲筒咧，我啱啱選過，係咩？唔怪臭臭地啦。我會檢討下。哇！你一個人飲咁多嘢，你唔怕腎虧啊？你又知我腎虧？你個樣似喎。你行下出去驗啊！行咯，嚟一張個煙條。有冇聽過奶茶婆婆嘅鬼故啊？傳聞咧，電視台嘅廁格出面咧，會有個婆婆問你飲唔飲奶茶。101講過啦，如果你答佢唔要或者你唔應佢嘅話，佢就會係咁問你啊嘛，要唔要奶茶，要唔要檸茶咁樣嘛。咁煩嘅咩？哦，所以你就試勻晒成個電視台啲飲品，睇下邊款最好飲，之後答佢啊。果然係我腎裏邊嘅一粒石啊！都話你個腎有事㗎啦。大家咁話啦。但係你見佢唔到咯。點解啊？因為個故事係發生係類似。Well， 唉，你要撞鬼等天黑啊！10點鐘通告，8點鐘嗌我嚟食早餐，原來就係講個好煩個阿婆請你飲奶茶。唔玩啦，講翻正經嘢。Jumping 街嘅 PA 蔡健基話：你哋兩個喺下晝2點9到3點3呢段時間，一直留咗喺 A 區嘅休息室，有冇講錯？洪向純咁啱就係死喺嗰度啊嘛。清潔工人喺下晝5點鐘發現咗洪向純條屍，佢身中多刀。鑑證話休息室係第一現場，法醫估計死亡時間係3點至4點。即係話洪向純係喺3點3之後先入休息室，然後俾兇手殺死。Yes， 死亡時間縮窄咗15分鐘，即係話呢單 case 已經有1/4嘅進展。全個 A 區得2個入口，一個係由停車場過嚟，出入要拍卡；另一個一定要經過呢條走廊，俾 CCTV 影住。洪向純進入 A 區嘅時間係3點鐘，當時你哋仲喺休息室，佢應該係去咗第二度，喺你哋離開之後先至入休息室同個兇手見面。除咗我哋班嘉賓入過 A 區之外，仲有啲咩人入過嚟咧？所有出入 A 區嘅人都係同 Jumping 街 Special 有關。林佳維3點03分，黃玉、何安東尼3點05分，金麗文監製3點07分，張明恩3點10分，歐陽健3點12分。根據翻停車場入口嘅拍卡記錄，監製金麗文係經停車場進入 B 區嘅，而張明恩就去攞車。而停車場出口嘅 CCTV 都影到佢揸車走。跟住就係佢哋離開嘅時間，林佳維3點15分，
原來 P.A. 帶我哋走嗰陣，竟然係3點18分啊！呢個 P.A. 蔡建基之後翻咗 office 做嘢。你舊喐有同何安東嚟一齊走喎？咩舊喐咁叫人啦？佢叫大舊喐啊！咁冇禮貌嘅你。咁講法，即係個個都有不在場證據喎。唔係喎，有一個人喺3點12分進入 A 區，一直冇離開嘅記錄，直至到屍體俾人發現。佢話佢上咗天台食煙，期間冇人見過佢。哇！煲2個幾鐘頭煙，嗰啲咩煙嚟㗎？殺完人食埋 tea， 瞓埋晏覺夠時間啦。即係邊個？歐陽健。健健，我健健係禁煙大使嚟㗎，佢唔食煙㗎。你啊，唔好捉唔到兇手就屈佢啊！我屈佢？係佢自己話佢係禁煙大使啊嘛，所以咪匿埋喺天台度食，費事俾人見到影響形象咯。唔係傷害到阿拉拉姐你弱小心靈就唔好啦。咁講都有翻少少道理嘅。咁但係喺天台食煙就梗係冇時間證人啦，都唔可以證明佢係兇手㗎。費事同你哋講偏幫。我健健唔會係兇手，一個笑得咁陽光嘅人，佢點會殺人啊？佢同洪向純都唔熟，邊有殺人動機啫？喂，洪向純身中多刀，個兇手應該好憎佢喎，會唔會係情殺啊？但係佢冇公開嘅男朋友喎，要查佢地下情，恐怕有一定嘅難度。咪有啲藝人亂咁 po 相，搞到自己個戀情曝光嘅。嗱，臨上洪向純嘅 Facebook 啊，或者 IG 啊，睇下有冇料到。你一見啊，又喺男廁嘅，喺嗰邊出嚟啊！不去知過去今天以後怎走更遠，所有的昨日埋藏了意義，不記得哪裏起點，明日便沒紀念。我是我隨年隨月那片段，如當天的他不出現，如命運並未及時轉，這日誰來提示我，來渡過險惡與考驗？誰親手改寫這一段？誰活着就像平行線，誰也難扭轉。